係啊，佢話平我間冇喎，咁朝頭早落翻嚟，可能個價錢係高級啊，都會都係星期一。我通常翻去。等陣，慢慢慢慢。
哋太問啦，我哋做啲嘢全部都係好 last minute。我個 plan， 我個 plan 都唔係咩 hot season OK 嘅。我哋做即係係喎，我哋係喎。Get away from 嗰個女一陣，你俾我頭幾日，跟住佢就話做到咪做，買到咪買，食到咪食咯。我冇目標，咁佛係啊！我佛係我冇目標係我冇目標。咁你搭飛機你一定擔心㗎？係啊，好開心㗎其實。我今次係 free rider 嚟㗎，我乜都唔知。我去到所有嘢我都會開心嘅，因為我咩都唔知。我冇所謂啊！我成日都係咁，我覺得最緊要係個人 OK， 去到開心，唔好見嘢食入即係食心啲咯。我好似我啲朋友話：喂，你邊度有嘢好啊？點解我同你 send 過嚟啦？我去到邊個咪去咁樣咯。咁樣我覺得最好。睇到啊，大阪聽打下一半急屎，就食蟹，11000嘅。係咪築地外面啊？築地外面啊？我近你哋行街嗰啲地方。咗？喂，其實你咁熟啊 ，send 幾個佢嘅地方 send 俾我。你有咩特別 target 想？我淨係知道，我淨係好似要係咪去攝影去睇 figure？睇 figure 係咪攝影？都有攝，到女有 figure 㗎啦。即係好聚嗰啲。咁如果你想睇 figure 咧，就可以即係睇啲動漫嘢啊嗰啲，但係秋元係秋元。大阪仔又去咗。我而家都係咁，我將所有啲人好中意去日本嗰啲人話聲俾我聽，有咩地方好去？咁我會掃你哋話俾我聽嗰啲 link， 我經過我就去。咁你最方便去咩 video 館啊？黃色一座成座10層啊，行到你。你 send 俾我，send 俾我，我喺邊度啊？我真係毫無 plan， 我諗今次我係冇 plan， 因為太慢。咁我寧願唔好有 plan， 去到就去到。如果唔係咧，好辛苦嘅個人。我好想去，即係飛機去到你個地方都唔去，係啊。即係我經過行得到，咪行咯。你知我條腰幾好㗎啦。嗰個食蟹嗰個地方係行街嗰啲地方，即係邊行好多行街元素、新宿、原宿嗰啲啊？其實咧去到咧，我覺得你係應該中意元素，即係去到都係 hit 到啲地鐵站落去出去就係嗰啲地方。咁即係佢中意啲咁潮嗰啲嘢，佢係中意元宿嗰啲嘢㗎啦。即係去到女元素，女元宿係再入啲啫，冇咩。即係去到基本上，如果我一日遇一個地鐵站都 OK 啦。元宿啊，元宿啊，掂啊，元宿夠嚟。冇，我諗要記住佢。我覺得你我唔係買嘅，可能佢低嘅。唔係，咁你如果去抽完佢咁樣卡馬斯呢場，就有啲 hot toy 上嗰啲嘢，你就會開香港，喂有 hot toy 上嗰度有啲，但係我唔買啦，我啲叫買咗我入去嗰度，要訂，要零到我有。問香港平啲定日本平啲先？哇！我冇睇過 hot toy 就唔知喎。唔係爭好遠嘅人。唔係，但係如果你講模型嘅話咧，就唔係爭唔遠。唔係爭好遠，我 check 過唔係爭好遠，特別係嗰啲貴嗰啲咧，就越爭得唔遠。都係抽完。係啊，唔係我唔係諗住買，我係諗住去見識。我冇乜行過。老實講句，我都話我要買嘅話，我喺度訂 ship 過嚟，我希望唔使運費，有去享受，係啦，去玩睇咁啊。係啊，我哋話真係見到有衫係嗰啲喎，俾你啊，其實我可能都唔會啲機人睇啊！我都見到仲做緊嘢。我上次見到築地外圍嗰度有間㗎，係11000蚊咁上下。係喎，係。冇，但係佢築地外圍圍咗圈好多嘢食喎。佢嗰個咩而家話打咗唔好咧，係咩？因為佢始終搬咗，係咪貴咧？啲嘢貴。
又係先係咁啊冇話。我最食都唔起屋嗰個黃湯好直好味道咧。不過我諗對我哋嚟講，佢日本好多人都好食。喺乜鬼嘅築地外圍一落嗰啲站出嚟，之後先至係我又好怕。係啊，如果你要買四十，帶埋嚟。你譬如話你攞咗叫我攞張飛，我張飛我行一陣之後翻轉頭咧，我又 OK 喎。但係如果你要我企呢度行咗有一樣嘢我真係好想食，個成本太高。我想食嘅。我俾阿大阪仔去東北食，睇到我好想食。Mr. Day，嗰個咩問號嗰個咩短當眼，我就唔係太好食蔬菜嘢嚟講但我睇到好靚啊！唔係我見到有一兩間唔知有啲咩招牌啲飛啊，咩啲飛佢1000蚊放題，唔係你去當享受食到飽就去有咩飲啲嘢食下嘢咁咯。但係蟹放題喎，蟹放題應該 OK 嘅。我想問下咧，清水寺近唔近東京啊？好遠喎，清水寺喺京都啊，大佬。